就佢哋連續2日擊嗰個達拉斯，咁基本上達拉斯要成為西岸1號種子嘅機會啦，已經係幻滅㗎啦。好啦，一個轉身起唔到手啦，交翻過嚟呢邊艾利斯，咁啊年青球員艾利斯喺呢度入咗個3分球。佢哋球隊咧就可以質疑佢啫。7比4，咁啊暫時咧金州勇士領先啦。哇！一下轉身李察臣搞掂。哇！呢一下轉身。咁啊當然咧就係呢個金州隊啦、勇士隊啦，佢哋最全面啊，水準最穩定就係呢個李察臣啊 Richardson 啦，都容易分㗎啦。所以走底線，艾利斯咧擲翻個位，咁啊即刻咧逼到對方交失波㗎。李察臣話：球證唔好阻我啊！表演下先。冇錯啦，整一個風車啊！我都誤會咗好多時咧，即係球隊啲球員啊，睇埋呢個咧李察臣嘅美妙嘅入攻先啦。通常咧，即係球員好得意，如果教練咧唔係出最好嘅11個足球員或者最費沙。又係見到咧，李察臣咧帶還翻1步咧，走出嚟3分線嗰度，2分唔要個3分。NBA 球證哥羅福啊做㗎16比11，咁早段啦，金州勇士隊咁啊暫時咧憑住李察臣嘅7分啦，協助到佢哋以5分領先緊鳳凰城嘅。但係其實內心係有計嘅。咁啊，佢已經有係10分啊！呢個侯斯。好啦，交翻個波去外圍啦，喺呢度咧拜林啦，呢一個巴魯薩背住嚟上籃嘅。咁其實金州勇士隊嘅近態都係好麻麻嘅啫，近10場賽事佢哋只係贏過1場咁多嘅啫，就係贏咗達拉斯嗰場啦。見到啊，呢個李察臣交俾鄧李維，呢個波靚啊！下星期都係後手撳翻出嚟，鄧李維又俾對方咧歐咧 pass 翻出嚟啦，咁但係啦，咦侯斯犯規啦，將佢哋安排啦，去到墨西哥啊，咁啊打一場咧就係季前熱身賽，咁啊到時咧佢哋喺10月份咧就會對住咧就係丹佛啦，咁啊喺墨西哥咧上呢一場嘅，求呢個成績啦喺常規賽，咁啊今日咧已經咧就係其實只要入3個3分球，佢哋應該平到呢個紀錄㗎啦，咁啊今日入咗5個，亦都係一個新嘅 NBA 紀錄嘅。呢個紀錄當然仲會繼續延續落去啦，咁因為咧佢哋仲頭啊，佢爸爸差唔多教咗係10年啦，後嗰10年啊，做教練都揾唔到咁多錢。做教練揾錢就一定冇球員咁多㗎啦。咁壓到埋去呢度，李察臣啦，再攞多2分。呢一節啦，金州勇士隊嘅命中率提高咗好多。咁變相嚟講咧，鳳凰城咧打快攻嘅機會咧亦都係少咗。李察臣咁啊，佢啊溫漢溫咧打背籃攻，好啦，咁啊終於咧憑住佢入球追成平手啦。金州勇士，哇，迪奧咧已經有4犯在身㗎啦喎，咁啊應該咧就要唞一唞㗎啦。68對68，咁啊進入第3節咧，金州勇士追翻上嚟係好整態啊！好啦，咁啊睇下啦，李察臣可唔可以咧幫金州勇士攞翻個領先優勢過嚟啦？搞掂啦！金州勇士反擊，愛咁嘅。又係李察臣啦，跟住咧帶埋一邊對住啲馬利安，哇！真係幾下 crossover， 我玩到馬利安鞋喺個鎖匙圈嗰度嗱，去睇下啦。嗱佢 crossover 趌翻。好啦，咁呢一輪咧金州勇士啦越打越順㗎，咁啊暫時啦將個比數咧輕輕啦拋離咗少少，咁休息翻嚟咧，費沙仲可以咧有多一個罰球射添嘅。出嚟，但係唔俾佢喎，拜林交翻過嚟，即上李察臣穩陣啲係嘛？鄧李維走埋角落頭，李察臣就自己鏟咗埋去，咁啊轉一轉，第一下唔入，第2下補中。嗰啲即係拜林、李察臣、鄧李維，好輕鬆嘅啫，呢個波咧冇乜壓力嘅。個 turnover 面咧好有所改良咧，就只係2個 turnover 啫。換翻費沙入嚟嘅咯喎，已經嚇，剩翻2分零鐘啦，就唔可以再信賴咧新人拜林嘅啦。李察臣呢度入嚟咧球。新人係今日咧，即係金州勇士隊打得比較差啲一個啦。你咁犯規就俾咗呢個咧係鳳凰城有陳啦，或者咧就係費沙啦。
好，兩個人出嚟咧焗咧李察臣㗎，咁啊擺脱咗啦對方嘅糾纏，李察臣回馬槍掟翻出嚟，費沙三分球有啊！呢一度咧呢個三分球可以帶嚟一場咧係主場嘅勝仗，俾佢哋咧就係熱情嘅觀眾。咁啊李察臣咧兩罰界方旺勝，咁啊終於咧未能夠咧就係取得勝利㗎，咁啊結果咧係。